智仔啊冇鳩用嘅，一嚟阿姨俾魚你食都戇鳩鳩食豐收喺度，搞到阿姨開心。加個電話號碼，我哋食鳩咗佢條魚。哎，又靚嘢啦噃！你知唔知啲咩嚟㗎細佬？菜頭啊嘛，你有冇煲過先？煲過好去濕㗎。乜痔瘡去咗未啊？上次你嗰粒痔瘡就要煲呢個豬小肚啊，豬大腸都得㗎。豬小肚就得。呢個都係咪你自己種㗎？係啊，哦，有咩好啊？濕㗎啦，除咗去濕做乜嘢啊？濕咯。阿叔好老實，阿叔都唔想講，阿叔係斯斯文文，你睇你有啊？哇！叔就攞多啲出嚟賣啦。冇啦咩？阿叔你嚇？冇啦咩？我一定有個靚女，大佬去我懶頂嘅。廣州嘅田嘅人哦，即係要喺田度命俾我。越大碌越好㗎喎。大佬話有，我落去田度親自去摘。我唔得閒帶你去㗎，喺魚塘嚟㗎我。你喺魚塘唔得閒帶我去啊？我由塔門㗎，你要咩門啊？塔門㗎個魚塘。哦，即係塔門，你知唔知咩意思啊？唔知喎即係鎖住道門嘅，嗰個魚湯咧要踏住道門嘅，就費事人哋入去。我整條大門鎖住咗佢，係咪咁嘅意思咧？哇！驚你啲人撈晒啲魚啊係嘛？係啦係啦，所以咧，阿姨講咗鄉下話，你哋未必一直聽得懂啊。肥家姐60幾歲人就知道係講乜嘢啦。啊，認得我有冇關注我啊？有關注我，送個水壺俾你，好靚㗎。睇到你。哦，係啊係啊，呢個水，成日見你喺度，係咪有冇關注我㗎？有成日見到你第市場啊，關市場。係啊係啊係啊，又認得你啦，真犀利啊！好啊好啊。時間睇。哦，慢慢啊，身體健康。OK。用住咩靚走到佢啊？啊，仲好多種煲法，你知唔知啊？姨，第一綠豆煲豬大腸，後邊有字嗰啲就 OK 噶啦。煲嗰啲煲鯽魚啦，煲豬小肚啦，有朋友話煲乳鴿啦，煲雞啦，煲豬尾啦，反正之有得食就去煲，唔好柒理佢。夠到啱啦，白先生，梗係啦，咁你要唔要？梗係要啦！呢啲咁鳩好嘅嘢唔要，垃圾啊！我俾錢。唔使俾你幾家用，我嗰10零蚊幾家用。5斤半哦，5斤半，1蚊啊，唔使找啦，叔叔，4蚊好。你啊5蚊係咪咧？阿姨下個禮拜六係咪呢呀？你班優仔去唔去㗎咧？等陣我問問佢先算啦，好冇咧？你班咁嘅姓智仔又冇鳩用嘅，一嚟阿姨又講，我個魚湯有條魚好大條嘅，草鯪魚10斤重嘅，你拎食，成日俾開你食，一嚟阿姨俾魚你食都戇鳩鳩食豐收喺度。搞到阿姨開心。加個電話號碼，聽唔明我哋食鳩咗佢條魚。得養㗎啦喎，我哋冇，我哋啲食㗎啦喎，準備。哦，唔好啦，唔好啦，你哋自己食啦，下次再養條啊！多謝你先啦，好冇啊？多謝啦，多謝啦！關注肥家姐，落雨唔使擔遮。